咧我琴日有唱咗一隻未出嘅歌，有冇聽？有。前日都有。咁唱邊隻好咧？唱新歌兩隻唱晒，真係貪心嘅你哋。我揀。咁我麻煩工作人員俾我支吉他我先。呢隻歌咧係未出㗎啦，近期嘅新作品啦。咁唔知大家有冇試過係嗰種喜歡一個人，但係咧又患得患失咁樣，跟住又係我係咪？你真係上面，多謝你哋。咁跟住就囉囉攣啦，又係一種喜歡但係得不到嘅痛咁樣。呢隻歌就叫做《It's You》。逐個再過活，被我夢浸沒，偶爾掛念我們。自我亦厭惡，被脆弱卻沒放棄，苦救靠眼淚接管。誰承諾一世，日夜都只給我絢麗。逐漸找到璀璨之際，墮下都心不見底。What can I do? I'm torn in two.有預告則再見已是永久，沒你在以後，像個夢遊不懂笑，只銘記在那天邂逅，靈魂仍偏頗，只得軀體故作活人，多麼想得到你一吻。手抱緊 So what can I do? I'm torn in two. I'm lost through and through. Just me without you. Thank you。好啦，我哋嚟到最後一首歌啦。咁今日講過永恆婚姻係承諾同陪伴係最重要㗎嘛。咁承諾係啲乜嘢咧？我自己覺得承諾係唔係嗰種我答應我會俾一個完美無瑕嘅未來俾你，然後一開始就話唔一定得㗎啦，我哋就算我做唔到我都講咗先，應承咗先。我認為唔係咁嘅。我認為承諾係即使我知道同你嘅未來係唔完美嘅，但係我會知道同你一齊嘅呢段路上邊遇到啲乜嘢嘅挫敗，遇到啲咩嘅問題同難關，我都承諾同你一齊去解決同面對。呢個係我心目中嘅承諾。
可能大家而家成日都會覺得我開始一段關係嘅時候，我當初初一開始我梗係要做盡啲啦，我要有咁好做咁好。咁但係你未必知道自己呢個承諾可以兌現幾耐喎，未必知道自己可以做到去邊一步喎。咁如果你一路做做下，我突然間有一日我冇乜力啦，然後我就放軟手腳，咁你嘅對象會 sense 到呢一樣嘢，佢又會覺得咦係咪呢段感情變咗質？其實可能未必係，只不過一開始你哋許下承諾嘅嗰個定義同埋大家嘅角度唔同。我覺得而家好多人喺呢個好瞬息萬變嘅世界當中喺度尋找一個終點。每次一要做一啲嘢嘅時候，就已經望到最遠。但係其實我覺得有陣時，你即使要追求一啲目標，你都好難擺到好遠好遠。我以前初初出道嘅時候呢，就都有一個目標嘅。我就首先呢，我就想成為一個唱作歌手啦。咁跟住我就2019年好彩啦，我就開到我自己嘅第一個 mini concert。其實我由嗰陣時開始，我已經有一個目標去進發，但係我知道嗰個對我嚟講唔係終點，但係我一定會經過一個點，就係我要同我自己講，我將來一定要開一個全部歌都係自己寫嘅一個 concert。咁然後眨下眼過咗到而家19年到而家7年啦，我出咗到18年計嘅話就8年啦。然後今日2026年先做到啦。所以我覺得大家唔需要急於去諗個終點，因為終點可以去到幾遠你自己都未知。但係要承諾嘅就係同自己講，即係呢一段路我慢慢行，一步一腳印嘅時候，我要 achieve 啲乜嘢啊？我要提醒自己，我當初做呢一樣嘢嘅原因係咩啊？因為我相信大家心入邊都一定有啲目標，有啲嘢想達成。咁但係放棄永遠係最容易，我好攰啊！我以前打波都係，我次次練到嘔啊，跟住我就想翻去就唔練，第二日又係朝早出去又再去練波咁樣。放棄永遠係最容易嘅，咁但係要問下自己甘唔甘心呢？即係大家未達成到自己嘅目標，未成為到一個自己想成為嘅人之前，甘唔甘心呢？如果我答案其實好明顯係唔甘心嘅話，咁即係我哋可以再做得多啲喎。咁所以我覺得其實呢一個信念啦，就係好似無咎所講咁，係一粒嘅星辰擺喺你自己心目中。可能你身邊嗰位都未必知道你呢粒星辰係啲乜嘢，但係你自己知道呢粒星辰永遠俾緊力量俾你。就算你將要面臨一啲難關，想要放棄嘅時候，你都可以攞翻出嚟，話俾自己知，我呢粒星仍在。